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Sherry Vlog， 我係 Tony 啊。如果大家有留意我 IG 嘅動態咧，就知道我啦。啱啱咧就去完15日嘅日本翻嚟啊。咁喺呢15日裏邊咧，我一個人咧就去咗大阪、京都、金澤同埋名古屋呢4個城市嘅。咁除咗行街 shopping 之外啦，當然係唔少得食好西啦。不過最重要嘅，當然亦都要有拍你哋最中意嘅美食地圖啦，同埋日潮行街攻略嘅。不過喺呢啲影片出街之前咧，我都好想啦開箱啦。今次我喺日本15日買到嘅戰利品啦，拍俾大家睇嘅。唔講咁多，我哋即刻去片。由於今次日本之旅啦，我去咗幾個唔同嘅地方啦，咁所以今次開箱啦，我會分為大阪啦、京都啦同埋金澤呢幾個唔同嘅地方去開箱俾大家睇嘅。咁首先去到大阪嘅第一日啦，冇理由唔去新手必行嘅橙街啊！咁我喺裏邊嘅 Masterpiece 大阪旗艦店咧，亦都買咗一件啦 Yashiki 嘅 Polo 短袖嘅。呢件 Yashiki 嘅 Polo 啦，其實咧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睇嘅。我入到去 Masterpiece 間鋪頭，一見到呢件衫啦，我就知道啦，呢件衫啦就係屬於我嘅。Yashiki 呢個小眾牌子啦，其實熟悉我呢個 channel 嘅都知道啦，我係介紹過非常之多次嘅。呢個牌子啦，主打啦係生產針織衣物，咁就係以 Unisex 設計為大前提啦，面料同埋做工咧都係非常之高質嘅。我今次買嘅呢件 Polo 啦，佢價錢咧係24,000 yen 嘅。咁大家如果都中意呢個牌子嘅話咧，嚟到大阪咧就一定係要去 Masterpiece， 因為 Masterpiece 裏邊嘅 Yashiki 啦係貨量最多啦，碼數最齊，同埋款式亦都最多嘅一間鋪頭嚟嘅。同埋仲有就係啦，佢哋嘅 staff 亦都係送咗一本 Yashiki 今季嘅 lookbook 俾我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啦，如果你哋想買 Yashiki 嘅話咧，去 Masterpiece 嘅體驗咧，絕對係一流嘅。咁喺大阪嘅南船場嗰度咧，有一條街咧係專門買一啲男士嘅西裝啦，同埋皮鞋嘅。Power Boots 同埋 GH Base & Co 咧就坐落喺同一條街嗰度嘅。原本今次我嚟大阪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買一對靚嘅 loafer 啦。咁其實我今次喺 Power Boots 咧亦都睇啱咗一對嘅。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啦，大阪專門店咧就係冇我 size 嘅。不過好好彩嘅就係啦，喺 Power Boots 嘅對面啦，啱啱好咧就係一間 GH Base & Co。咁所以咧，我喺裏邊咧亦都係入手咗我嘅一對 Visions 啊。呢對 Visions 咧而家就喺我哋嘅面前啦，我哋即刻咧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啦，究竟佢有幾靚。呢一對 GH Base & Co 嘅 Visions 我覺得佢好睇之餘咧，而且價錢咧亦都係比 Power Boots 亦都係要平一大截嘅。最重要嘅係有我 size 啦，咁所以咧我毫不猶豫咧就即刻入手咗啦。咁價錢咧就係29,000 yen 嘅。咁呢對 Visions 咧其實亦都有幾隻色嘅，我就買咗酒紅色啦。咁遲啲我亦都會出一條更加詳細嘅開箱片啦，去介紹呢一對 GH Base & Co 嘅 Visions 啊。題外話嘅就係咧，我覺得大家如果想買一對靚嘅 loafer 啦，唔一定要買 Power Boots 嘅。GH Base & Co 啦，其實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接落嚟我要開箱嘅係一條 Converse 嘅直筒褲嚟嘅，雖然佢係 Converse 啦，但係咧佢就大有來頭嘅。2023年啦 ，Converse Japan 咧就推出咗專門以 Made in Japan 為主嘅 Chuck Taylor Clothing 系列啦。呢一個系列啦有西裝褸啦、西褲啦、T 恤啦等等嘅 items 嘅。舊年大阪神級潮鋪 Imagine 啦就聯同 Converse 啦推出別注款式嘅直筒落腳長褲啦。而 Imagine 呢間潮鋪啦，其實喺呢一度咧我都可以略略同大家介紹下嘅。佢哋嘅主理人 Tani-san 啦喺日本時裝界啦可以算係超級低調嘅神級人物嚟嘅。Tani-san 啦喺 Beams 收業多年啦，憑藉住佢喺 Beams 結識嘅人脈啦，佢亦都係選擇咗喺大阪梅田遠離市區嘅中津啦，開咗屬於佢自己嘅呢一間選物店啊。鋪頭裏邊咧亦都有大量 Tani-san 同各個唔同日本潮流時裝品牌嘅合作，例如 Ferdy 啦、Oslo 啦、Needles 啦、Bring That 啦等等好多嘅一啲大牌子啦，都同 Tani-san 咧有合作嘅。而今次啦，我亦都係喺 Imagine 呢間鋪頭啦，係入手咗佢哋同呢一個 Chuck Taylor Clothing Crossover 嘅呢一條長褲。嗱俾大家睇下啦，呢條長褲咧其實咧亦都係以羊毛材質製成嘅，咁佢嘅售價咧就係34,000 yen。其實老實講，呢條褲嘅價錢咧就真係唔平嘅，差唔多成1,700蚊嘅。咁但係佢就勝在 Made in Japan 啦，同埋成條褲咧就係以羊毛製成嘅。遲啲有時間咧亦都會專門出一條影片啦，去介紹呢一條褲啦，同埋介紹下大阪嘅呢一間神級潮鋪 Imagine 啦，俾大家睇嘅。之前有唔少嘅朋友都問我啦，如果想買一對高質嘅襪嘅話，有啲咩好推介咧？而家我要開箱嘅咧就係今次我喺大阪嘅襪啦。咁其中啦有平有貴，係豐儉由人嘅。第一個要開箱嘅咧就係創業超過70年，嚟自日本奈良嘅牌子西口 Her。呢個牌子嘅襪咧係堅持日本生產嘅，咁佢哋咧都係注重天然材料啦，運用老式嘅織機，結合多種嘅材質啦。咁佢哋啲襪咧亦都係打造出細膩嘅紋路啦，同埋柔軟嘅觸感嘅。咁今次咧我喺裏邊咧亦都係買咗一 pack 3對嘅白色厚身長襪嘅，嗱俾大家睇下啦。加埋有3對啦，咁呢3對襪咧
價錢咧就係5630 yen 嘅。咁大家如果嚟到日本啦，想揾一對高質嘅襪嘅話咧，我覺得西口 Herha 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啦，有平亦都有貴嘅。啱啱咧就介紹完西口 Herha 啦，而家咧就介紹另一個牌子啦，就係我喺 Flex Store 買到嘅呢一個美國牌子 Health Knit 嘅襪啊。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平價推介嚟嘅。咁雖然咧 Health Knit 嘅襪咧就唔係日製啊，咁但係如果你哋同時都係中意日系穿搭白色堆堆長襪嘅話咧 ，Health Knit 嘅長襪咧，我相信咧亦都係一個平價首選嚟嘅。咁佢咧亦都係一 pack 有3對嘅，嗱俾大家睇下，一 pack 有3對啦。咁跟住佢嘅價錢咧就相當之平啊！咁係圍到17000 yen 一 pack 嘅啫。咁大家如果都係中意 City Boy 呢個 style， 跟住想揾一啲日系穿搭嘅堆堆長襪，我相信咧 Health Knit 嘅長襪咧，亦都係一個平價首選嚟嘅。啱啱咧就開箱完我喺大阪買到嘅嘢啦，而家咧就輪到京都啊！咁首先第一樣要同大家開箱嘅咧，就係我喺 Urban Research 嘅京都專門店買到嘅一件短袖 T 恤。咁 Urban Research 咧雖然係連鎖鋪，咁但係咧京都專門店咧，我覺得係一間非常之特別嘅存在嚟嘅。無論係從裏邊嘅裝潢啦，或者係鋪頭嘅選品啦，都係要比其他嘅分店咧係特別嘅。尤其是如果大家中意湯本宏通嘅 CC 嘅話咧，就絕對唔可以錯過。咁我今次喺裏邊咧就唔係買 CC 啊，而係買佢嘅一個新 brand 啊。咁呢個新 brand 咧，佢就係由湯本宏通聯手 Urban Research 嘅 Director 川手謙介啦，全新推出嘅新牌子 DDDDD 啊。牌子咧就以日常生活穿着為出發點啦，以極簡嘅設計啦、美學細節啦同埋高品質嘅面料著稱嘅。啱啱你哋亦都冇聽錯啊！呢個牌子嘅名稱啦係以多個字母 D 構成嘅，象徵咧獨特嘅設計理念啦同埋層次感嘅。如果你哋同我一樣啦，都中意呢一個日系極簡嘅 all clean style 嘅話啦，呢個新 brand 咧絕對亦都唔可以錯過啊！我今次喺裏邊買嘅啦，就係一件 Silver Big Round 嘅 short sleeve T-shirt 嚟嘅。咁首先啦，佢喺後邊背脊嘅呢度啦，亦都有呢個牌子嘅一個 label 啦。咁佢嘅呢個 label 咧就係繡上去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設計亦都係比較特別嘅，就有少少係玩呢個着反衫嘅一個 concept 啦。其餘成件衫係乜都冇嘅。佢採用嘅係比較粗纖維嘅空紡係製成啦。咁抽紗製成嘅呢個天竺棉布料嚟嘅，一件咧亦都係高達450 gram 嘅超重厚磅嘅。咁呢件衫咧就係 Made in China 嘅。咁佢嘅衣長啦同埋胸寬啦，幾乎咧就好似正方形咁大嘅。着起身咧基本上咧亦都落肩啦係接近5分袖嘅。呢件衫咧比較吸引我嘅就係啦，佢嘅下擺位置啦係呈現一個弧形嘅狀態嘅。咁佢嘅顏色咧係有白色、灰色、黑色同埋 navy 嘅。咁我就買咗一件黑色啦，價錢咧就係12000 yen 嘅，即係圍到6嚿水嘅。咁我啱啱都講過啦，如果你哋都中意呢一個日系 all clean style 嘅話啦，呢一個新 brand 啦 DDDDD 啦，我覺得絕對亦都係一個唔可以錯過嘅新牌子嚟嘅。咁我喺京都除咗係買啱啱嗰件 T 恤之外啦，亦都係買咗另外一件衫嘅。咁我而家開箱嘅呢件衫咧，就係一間啦叫做 Andy House 嘅 Select Shop 買嘅。咁呢間 Andy House 咧，我都覺得算係啦京都其中一間比較小眾嘅隱世小店嚟嘅。咁啱好我去嘅當日啦 ，Marka 啦就喺鋪頭裏邊搞緊 pop up 啦。咁我就睇中咗一件啦開領嘅亞麻面料恤衫啦。嗱。我今次買嘅呢件咧就係 Marka 副線 Marka Wear 嘅一件亞麻面料恤衫啊，佢嘅面料咧就係嚟自中國嘅黑龍江嘅。咁我問過個 staff 啦，因為佢就同我講啦，亞麻最靚嘅地方咧就喺呢一個中國黑龍江，咁所以呢件衫嘅面料咧就係喺中國黑龍江嗰度嘅。咁但係咧佢就係 Made in Japan 嘅，我着上身亦都係覺得好好睇啦，同埋都好特別。咁所以咧我亦都係毫不猶豫地咧就入手咗。咁佢嘅價錢咧就係賣29000 yen 嘅。咁 Andy House 呢間鋪頭亦都可以退稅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嚟到京都嘅話咧 ，Andy House 呢間鋪頭咧我都幾推介嘅。更多 detail 咧亦都會放翻喺京都日潮行街攻略咧同大家介紹嘅。由於我之前一直好想買一個香薰蠟燭啦，放喺屋企夜晚嗰陣時點啦，咁所以今次嚟到京都啦，我都喺新豐館嘅里拉布啦，係買咗佢嘅呢一個香薰蠟燭嘅。咁原本咧，我以為咧只係得香水啦，先至可以喺 label 上面 DIY 自己個名啦，估唔到啦，佢嘅香薰蠟燭咧都可以喎。嗱，俾大家睇下。咁上面咧亦都係有我個名啦，同埋我嘅生日嘅。咁而且啦，京都嘅呢一間里拉布啦，佢係有 limited 嘅京都限定香水嘅，不過價錢相對嚟講亦都更加貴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嚟到京都嘅話咧，都可以去睇下嘅。詳細嘅介紹咧，我都會放翻喺京都日潮行街攻略裏邊嘅。
好啦，開箱完我喺京都買到嘅嘢啦，而家咧就輪到金澤啊。咁首先喺開箱我喺金澤買到嘅嘢之前啦，其實我真係好想啦講講我對金澤呢個城市嘅感受。其實咧我係第一次啦嚟到日本呢一個咁小眾嘅城市嘅。金澤俾我嘅感覺咧係非常非常之好嘅，金澤人好熱情啦，非常之 nice 啦，行嘅鋪頭亦都好集中啦，全部咧都係集合喺樹丁呢一頭嘅。咁大家熟悉我嘅都知啦，其實我係好中意行一啲隱世嘅小店啦，就唔係行商場嘅。而金澤嘅鋪頭咧，全部咧都係以隱世選物店為主嘅。咁尤其是今次我去日本啦，除咗係要買 loafer 之外啦，其實我係冇帶任何目的嘅。咁但係喺金澤行街啦，有一種俾我感覺就係每一間鋪頭都有 surprise， 跟住都可以挖到寶藏嘅感覺。而且最重要係啦，你身邊咧全部都係日本人嚟嘅，無論係廣東話抑或係國語，你全部都唔會聽到，一個遊客都冇。所以我覺得喺金澤行街或者喺金澤玩啦，成個體驗啦係非常之正嘅。咁今次我喺金澤咧就買咗兩樣嘢嘅。咁呢兩樣嘢咧我都覺得啦係我成個 trip 裏邊最值得買嘅其中兩件 products 嚟嘅。咁首先第一件咧就係日本新進皮革品牌 Morphe 嘅 3-way tote bag 啊。咁呢個 tote bag 啦，我喺一間叫做 First Shop Nothing 嘅鋪頭裏邊睇到嘅。咁呢間 First Shop Nothing 咧，我覺得係一間非常之值得行嘅隱世小店嚟嘅。咁當然啦，佢嘅詳細介紹我亦都會放翻喺金澤日潮行街攻略裏邊啦。而家我就開箱我喺裏邊買到嘅呢一個新進嘅皮革品牌嘅呢個袋啊。因為最近咧我先新買咗一個 Class 嘅皮袋啦，咁所以呢個 trip 咧我係從來冇諗過要買袋嘅。咁但係一入到呢一間 First Shop Nothing 啦，我就俾佢嘅袋咧吸引咗嘅。如果齋睇外形嚟講啦，我新買嘅呢個袋啦，佢嘅外形啦係非常之似 Henderson 嘅。我覺得買 Morphe 呢個牌子嘅袋啦，有一種錯覺啦，俾你感覺上就係你好似買緊名牌咁樣啊。因為咧佢係非常之正嘅，佢係會有一個帆布防塵袋啦，係裝住你嘅袋嘅。我係從來估唔到係一個咁樣咁低嘅價錢，你買到嘅袋啦，佢亦都係俾到你一個咁樣嘅體驗，會有一個防塵袋咧送埋俾你嘅。噔噔噔噔。而家我手上面拎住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喺呢一間 First Shop Nothing 買到嘅新嘅袋啊！咁呢個袋佢嘅牌子咧就叫做 Morphe。呢個 Morphe 咧其實咧亦都係日本嘅一個新進嘅皮革品牌嚟嘅。我啱啱講過啦，呢個袋咧其實佢嘅外形咧係好似 Henderson 嘅皮袋嘅。咁但係 Morphe 嘅材質啦係有我最中意嘅驚皮啦，俾大家睇下，佢嘅面料係勁正㗎，係用咗驚皮嘅。咁同埋仲有就係啦 ，Morphe 啦，佢比起 Henderson 啦，拎上手嚟更加輕，同埋佢嘅價錢咧亦都係更加平嘅。因為我去行街嗰日啦，我就着咗 Graph Paper 嘅一條 Chino 去啦，跟住好搞笑嘅就係啦 First Shop Nothing 嘅主理人啦，佢望住我條褲啦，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南貴之啦係非常之中意啦 Morphe 呢個牌子嘅，跟住佢就同我講啦，佢話南貴之之前去金澤咧都喺佢哋鋪頭啦係買咗幾個啦 Morphe 嘅袋嘅，而且佢仲同我講，佢話佢覺得 Morphe 呢個牌子啦未來啦係一定會爆嘅。不過對我嚟講咧，當然係趁而家冇人知冇人買嘅時候啦，我就即刻入手啦。咁我買嘅呢一個 3-way tote bag 啦，佢係有3種唔同嘅孭法嘅，手提啦、單肩啦同埋斜孭都得嘅。咁店主同我講啦，佢亦都係可以裝到30 kg 重量嘅嘢嘅，咁所以咧亦都非常之啱我啦，返工嘅時候裝電腦用嘅。咁我今次揀嘅呢隻色咧就係非常之特別嘅駱駝色啦。好啦，講咗咁耐啦，我相信大家啦都非常之想知啦，呢個袋究竟係幾錢啊？咁冇錯啦，佢僅僅啦都只不過係賣42,000 yen嘅啫，咁即係圍到2100蚊啦就可以買到呢一個 Morphe 嘅 3-way tote bag。咁所以咧，我覺得咧真係非常之值嘅。咁之後如果有時間嘅話咧，我都會專門啦係拍一條詳細嘅影片啦，去介紹呢一個 Morphe 嘅 3-way tote bag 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就記得留意下啦。咁我覺得喺金澤咧真係非常之多高質嘅選物店嘅，除咗啱啱介紹嘅 First Shop Nothing 之外啦，仲有一間啦喺金澤開業超過18年嘅 Lido 啊。咁 Lido 啦，佢係歐洲 brand 啦，同埋 Porter Classic 喺金澤嘅旗艦店嚟嘅。今次嚟日本啦，其實我一直都好想買一條靚嘅腰帶嘅。咁今次我喺 Lido 啦就揾到一條歐洲 brand 嘅腰帶啦，就非常之正。因為我嗰一日啦就喺 Lido 裏邊試衫啦，跟住我就同佢哋嘅店主阿 Bertosa傾偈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想揾一條腰帶，跟住佢又隆行開咗啦，然之後佢就攞咗呢一條歐洲 brand 嘅腰帶過嚟俾我睇，跟住佢就親自幫我試戴啦，覺得咧係非常之正嘅。睇埋個價錢咧，我係完全冇考慮啦，直接係買咗嘅。拆出嚟俾大家睇下，
佢係用一個綁繩嘅設計嘅，同埋佢呢個位咧亦都係好特別嘅。成條腰帶咧就係8600 yen 啦，咁圍到400零蚊啦。咁我覺得咧揾到一條適合自己、價錢平嘅，而且又特別唔會同人撞款嘅腰帶啦，其實亦都係一件非常之難得嘅事。咁所以我見到 Ojo Brand 嘅呢條腰帶咧，我係完全啦係冇考慮過啦，直接係入手嘅，而且價錢咧真係非常之抵啦，即係圍到400零蚊啦就可以買到。咁當然啦，今集啦除咗係有我啱啱同大家介紹嘅呢兩間選物店之外啦，仲有好多啦大大細細唔同嘅隱世小店啦，係值得我去推介俾大家睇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哋想睇嘅話咧，就記得留意我之後拍俾大家睇嘅呢一個今集日潮行街攻略啦。除咗衫褲鞋襪之外啦，今次我喺日本買食得嘅手信啦，只係得兩樣嘢嘅啫。其中一樣咧就係我喺京都排名第一嘅法式甜品專門店買到專門愛嚟搽麵包嘅果醬啊！噔噔噔噔，嗱俾大家睇下啦。我就喺裏邊啦，係買咗2袋嘅。咁呢間法式甜品專門店啦，做嘅法式切件蛋糕啦，係非常之精緻嘅，而且鋪頭亦都係 Tabelog 嘅百靈店啦。呢間法式甜品專門店啦，係推出咗唔少嘅果醬啦，作為手信嘅，而且佢哋都係非常之貼心啦。即場咧可以幫手啦，係包裝禮盒。我係買咗2盒嘅，每盒咧都有唔同嘅口味。咁價錢咧就係4000 yen 一盒嘅。咁我覺得呢間鋪頭啦，如果大家去到京都啦，想揾一個地方去 high tea 飲下下午茶，跟住去 chill 下嘅話啦，我覺得其實佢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當然如果想買手信嘅話，都非常之推介大家買，因為大家來來去去嚟日本買手信，唔使淨係買和果子咁單調。佢哋嘅果醬啦，我覺得亦都係非常之推介你哋買嘅。咁之後咧，我喺今集咧就揾咗一間咧非常之高質嘅 cafe 啊！咁呢間鋪頭咧就叫做 Blanket Coffee 啦。咁裏邊咧全部都係店主精心挑選嘅咖啡豆嚟嘅。咁鋪頭咧亦都係以飲呢個 hand drip 手沖咖啡為主嘅。咁我喺裏邊咧亦都飲咗店主推介嘅有威士忌風味嘅咖啡豆啦，入口咧係非常之 fresh 嘅。咁然之後慢慢咧亦都會有呢一個威士忌嘅酒味咧係回甘嘅。咁我喺今集 total 有4日啦，然之後我去咗呢間 cafe 有3次咁多嘅。咁最後咧我喺裏邊咧亦都忍唔住啦，係買咗2包嘅呢一個咖啡豆啦，翻嚟咧做手信嘅。我而家就咁齋聞啦，我都覺得咧佢嘅豆係非常之香嘅，俾大家睇下。咁佢嘅呢一包咖啡豆啦，價錢咧就相對其他嘅咖啡豆嚟講啦，係有少少貴嘅。咁但係我覺得咧係值得買嘅，因為真係非常之香嘅。咁佢價錢咧就係21,000 yen 100 gram 嘅。咁當然啦，我成個 trip 唔單止淨係去咗以上呢2間鋪咁少啦。咁大家如果想知道更加多一啲美食嘅鋪頭嘅話咧，就記得留意我之後嘅美食地圖啦。咁最後咧，我就計咗一下啦，今次我喺日本啦 total 啦買嘢啦，總共係花費咗將近20萬 yen 嘅。咁最後啦，我係好想提醒翻大家啦，切記咧係要理性消費嘅，因為我其實每次嚟到日本行街啦，都係應買則買啦，睇到值得買嘅嘢啦，先至會入手嘅，唔會立亂出手嘅。咁其實當然你問我今次嚟日本有冇啲咩想買冇買到，其實都有嘅。其中譬如話好似大家如果熟悉我嘅都知啦，我係好中意 Isness 呢個牌子啦，跟住其實我係好想買佢啲 T 恤嘅，但係我又覺得嚟緊又準備到 Summer Sale 啦，我又覺得冇必要喺日本即時買啦，因為價錢真係貴啊嘛。我覺得係趁佢有折嘅時候再買都未遲，因為 Summer Sale Isness 係一定會有折嘅。咁第二樣，其實我喺今集都見咗一件非常之靚嘅 jacket， 我係好想買嘅。咁嗰件 jacket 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小眾嘅牌子啦，叫做 Final Archive 嘅一件 jacket 嚟嘅。咁雖然我係着得好好睇啦，而且佢哋個 staff 亦都係不停喺度慫恿我買啦。咁但係我最後咧都係堅持住自己嘅底線啦，我冇入手到嘅，因為我覺得價錢咧始終對我嚟講咧都係有啲貴嘅。嗰件衫咧係賣66,000 yen 啦，即係圍到3000幾蚊啦，先至能夠買到。咁所以喺呢個開箱嘅最後咧，我都想提醒翻大家啦，大家睇完我呢條影片啦，無論去其他地方旅行又好，或者去日本旅行都好啦，即係切記啦，係要理性消費嘅。咁當然大家如果有錢咧就另計啦，不過我都希望咧你哋咧係能夠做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嘅。咁而我喺今次15日嘅旅程裏邊啦，我喺大阪、京都、金澤、名古屋啦，都拍咗各自嘅一個日潮行街攻略啦，同埋美食地圖啦，係送俾大家嘅。咁4個城市裏邊啦，加埋啦係超過合共200間嘅日牌選物店啦，我會毫無保留地分享俾大家嘅，保證令到你哋咧能夠最真切感受到以上呢4個城市最隱世，只係得日本人先至會捐窿捐罅揾到嘅鋪頭。好啦，今日呢一條開箱兼預告影片咧就到呢度。如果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記得落邊留 comment， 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唔好唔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你哋嘅支持就係對我最大嘅動力。我哋日潮行街攻略同埋美食地圖見，拜拜。